大家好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全昌華都中心平價美食。首先第一間就係 Brownie Coffee 文青嘅咖啡店，有露天茶座，坐喺度好超嘅。咁招牌嘅咖啡呢，就係鮮奶咖啡啦，焙茶咖啡嘅。咁仲有呢個桂花豆腐芝士蛋糕。跟住我哋上2樓，同大家介紹呢個泰麥里廚房啦。佢係食呢個泰式嘅料理，好似海南雞飯啊咁。咁隔離嗰間呢，就係餃子屋，咁逢星期二休息嘅，食大隻餃子呢，都係食受街坊歡迎嘅。全昌中心嘅特色呢，有好多快剪嘅鋪頭啦，咁亦都唔同嘅美食。好似有呢一個糯米糍店啦，對有好多夾公仔店啦，賣衫嘅鋪頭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同大家介紹另一間嘅美食店，叫做小全美食，係食港式嘅小食店啦，招牌有藥膳嘅燒賣啊，自家製嘅辣椒油啊，好正嘅。隔離嗰間就係食韓式嘅飯卷呢，好多唔同嘅款式嘅。接住我哋行過對面華都中心，呢度呢就有一個多幾間嘅生果鋪嘅，咁又有呢個時裝鋪啦。咁仲有惠康啦，惠康隔離呢，就有一間叫橫丁，係賣日本小食嘅。咁跟住我哋同大家介紹呢，有一間賣天然食材嘅雜貨店，佢叫做雅發貿易公司啊，咁係由小眾族裔開嘅，老闆呢係識講廣東話嘅喎。呢度呢就會揾到一啲好正嘅中東椰棗啊、印度椰子啊、堅果等等啦。咁我都中意嚟呢度逛下嘅，睇下揾下有咩好嘢。隔離嗰間呢就叫朱味廚房，專營呢啲優質嘅凍肉啦、台灣美食啊，同埋手信，好似紫星酥嘅太陽餅等等。跟住隔離嗰間呢就係叫做裕和豐呢，就賣呢一個福元湯圓嘅。唔使去嗰間鋪頭可以食到啦。再隔離呢一間老友記呢，就專係食呢一個嘅車仔麵啊、滷水啊，同埋呢一個台式滷肉飯嘅。咁個下午茶呢都好抵，我都食過啦，都唔錯嘅。再隔離呢一間叫做 Wonderful Cave 嘅希奇咖啡店啦，就專係食意粉。咁佢個招牌菜就係炒意粉啦、卡方尼長通粉嘅，開咗好16年㗎啦，好受呢個街坊歡迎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去綠洋房啦。咁我就約咗朋友喺度食下午茶。咁去試一間呢新開冇幾耐嘅牛肉麵店。呢一間叫做小巷路牛肉麵，咁裏邊個環境呢就好寬闊啦，啲座位都好舒適嘅。咁我哋坐低呢，見到個下午茶呢就係好抵食。下午茶呢就係25至到29蚊，
到42蚊都有啦。咁我哋就嗌咗2個29蚊嘅下午茶啦，包括就係古法滷水雞腿拼金梅地瓜條，同埋綜合 Q 彈芋丸鮮草凍。如果平日嗰啲主食呢，就都係50零蚊嘅啫，都係經濟實惠嘅。芋圓涼粉冰有足料啦，有3色芋圓啊、紅豆啊、涼粉啦。咁雞髀就好大隻啦，番薯條呢就炸得好脆口啊，好好食嘅。咁呢個冬瓜茶都係淡淡口，幾好飲啦，29蚊真係超值。咁華都同埋全昌中心呢，都好多係街坊嘅飯堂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有去食過呢，就歡迎大家留言分享啦。好，今次呢，我哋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咁荃灣仲有好多美食嘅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